其實脊柱側彎係唔可以預防嘅，因為你唔知佢幾時發生。城市同埋山區都有脊柱側彎，咁點解山區嗰啲會比較嚴重呢？因為佢係遲發現，先至知道有脊柱側彎，咁再遲治療，咁個效果一定冇城市咁好嘅。就希望入去山區早發覺、早治療，咁佢哋效果就會同城市嗰個水平一樣。其實脊柱側彎係唔可以預防嘅，因為你唔知佢幾時發生，會唔會發生，發生之後變化大唔大，呢個都係唔知嘅。所以我哋希望喺兒童未喺到成長嘅高峰期就可以揾到佢哋出嚟開始嘅治療，咁個成效最好嘅。最深係改變家長思想。如果家長去責怪小朋友咧，整個治療過程都壓力非常之大嘅。所以家長第一要理解點解會有呢個病，有咗呢個病點樣治療，就唔係去埋怨啲小朋友。